咁咧，以下落嚟咧就會有3樣嘢咧，我哋係想保護佢嘅。首先第一個咧就係鋁窗啦，咁啊第二樣嘢就 iron buckets，第三咧就係 iron can。咁究竟咧我哋呢3個 metal 咧，我哋係唔係用緊呢3招號去保護佢咧？咁我哋首先睇aluminium 嘅 window frames 咧，就係嗰個嘅鋁窗。咁啊係咪用緊 cathodic protection 咧？即係意思係咪咧？我哋連住一個 power supply 咧 to 呢個嘅 window frames 咧，駁住個負極。咁樣 supply 啲電子俾佢咧，咁其實咧就唔會嘅，因為咧你望下個窗都係唔會駁住一啲電池啦，或者 power supply 嘅。咁因為咧我哋本身aluminium 咧，佢已經有一層咧嘅天然已經有一個 oxide layer 喺度。咁而呢層嘅aluminium oxide 咧就非常之好，因為佢咧係 impermeable to oxygen 同埋 water， 即係佢好密質喺裏面嘅，即係唔會有空間咧俾到 oxygen 咧同埋 water 咧去經過到佢，然後從而咧係掂到入面嘅 aluminium 咧去再做 corrosion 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唔需要駁電咁煩啦，就係咧我哋要將佢咧呢一層嘅oxide layer 咧再整得厚啲 thicken 佢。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方法咧，我哋就應該用 anodization 咧去做去 thicken 呢個oxide layer 嘅。咁至於咧第二個咧叫做 iron buckets 啦，我哋 galvanize 咗佢，即係意思咧佢係倒咗一層 zinc 喺佢表面嘅啫。其實下面嗰個 tin plate 嘅 iron can 都係一樣意思，就係將啲 tin 咧就倒咗喺呢個 iron 嘅表面上面。咁其實你見到佢哋咧個角色咧都好似，就係咧有一層咧叫做 protective layer 咧去擋住嗰啲 oxygen 同埋 water 咧，等佢咧入唔到落去咧呢個嘅下面嗰層嘅 iron 啦。咁咧，但係佢話咧，而家係咪用緊 sacrificial protection 咧？咁我哋可以諗下，如果當佢叫做話 scratch 咗之後啦，scratch 咧意思即係你當可能爛咗啦，即係刮開咗佢啦，刮走咗嗰層zinc或者 tin 嘅 layer 咧。咁當然事實上 oxygen 啦同埋 water 咧就入到去咧，經過到入面啦，掂到呢個 iron 嘅。咁所以其實 suppose 會有 reaction 啦，不過問題咧，我哋知道 zinc 咧係 more reactive than iron 嘅，咁即係話意思咧，佢會優先 lose electrons，然後咧同呢個 oxygen 同埋 water react 嘅，咁所以咧最後嘅結果咧都始終係咧保護得到呢個 iron 嘅，因為佢咧會首先犧牲咗自己做反應先，咁我哋都話佢做緊 sacrificial protection 嘅。至於第三個咧，tin plate 嘅 iron can 咧，其實個角色一樣嘅，都係做緊 protective layer，就唔係咩 alloy 嘅。但係問題咧，就係我哋再深思考嘅時候，如果當佢 scratch 咗嘅時候咧，oxygen 同埋呢個 water 咧就入到去掂到呢個 iron 啦。咁但係問題就會唔會tin 咧都可以做到呢個嘅幫手做到 sacrificial protection 咧？答案就係唔會嘅，因為咧 tin 咧係less reactive than iron 嘅。即係話咧，佢反而咧今次優先做反應嗰個咧，就應該係 iron 咧先會優先做反應嘅。咁咧佢就先會同呢個嘅優先同 oxygen 同埋 water 咧做呢個反應啦 corrode 咗佢。咁所以就保護唔到佢嘅。咁所以咧佢就唔應該係 alloy 型啦，反而係做緊一個嘅 protective layer 嘅角色嘅啫。咁所以咧答案咧就只會係呢個嘅第二個先係啱啦。